喺呢條片嘅開頭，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你哋有冇發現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呢？有冇發現你身邊真真正正嘅有錢人，其實比我哋普通人仲 cheap 仲慳呢？佢哋出街食飯食唔晒，一定會打包㗎，一粒米啊都唔會留翻俾間餐廳啊。架車又開得好普通喎，可能你已經揸緊 BMW 啊 Porsche 嘅時候呢，佢呢都仲係揸緊佢架 Toyota，仲係好多年前添啊。佢嘅手機呢一用就用咗好幾年㗎，佢連而家 iPhone 啊去到第幾型號佢都唔知啊。反轉過嚟啦，有冇留意到我哋身邊有時未必係好高收入嘅人呢？佢哋總係第一時間去換最新嘅手機啦，食飯又要係 fine dining 喎，加佢哋嘅朋友圈呢，佢哋嘅生活比任何一個人都精彩㗎。呢啲其實唔係巧合嘅喎。我有另一個朋友呢，佢係一個超級科技迷嚟嘅，佢喺一個大型金融公司嗰度返工啊。每一次 Apple 一出新嘅手機呢，佢係第一時間係會買啦，仲要買最新嗰個 color 啦，同埋呢仲會喺 IG 嗰度 show off 添啊。但係佢老闆呢，手上係管理住上億嘅資產啊，當然佢人工都幾百萬澳紙以上啦。但係佢用嘅呢，仲係5年前嘅手機喎。有一次呢，佢忍唔住問佢老闆，佢話：喂，你咁有錢，點解唔換部新手機啊？而家 iPhone 呢個功能嘅手機又可以影得靚啲噶啦，連你塊面嗰個毛孔啊都影到出嚟啊！老闆呢就係回咗佢一句，佢話：如果我換咗新手機嘅話，嗰啲客係咪快啲聽我電話先？咁呢，我個朋友聽完呢一句說話之後呢，佢就冇聲出，但係就改變咗佢之後成個人生嘅消費觀啦。好多人以為有錢人啲錢咧係多到佢唔 care 㗎，但係其實真正嘅原因咧就係有錢人好清楚點樣用錢咧，只會令佢睇起嚟好有錢，但係實質上並冇令佢更加有錢㗎。我哋今條片就係想用一個商業、行為經濟學同埋真實數據去同大家傾一個有啲扎心嘅話題啦，就係7樣窮人搏命咁樣買，但係有錢人好少買嘅嘢啦。呢一度講嘅有錢唔係佢哋銀行剩翻幾多錢啊，而係一個長期思維模式嘅差別啦。